兄弟啊，不如攞埋走咯。佢話：喂，冇貨，冇地塞翻個窿，我唔可以出俾你。笑死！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雙驕導航咧，又想講啲咩嘢咧？今日捉出嚟啦！今日其實啲忙裏偷閒啦，啱啱放完假，12月份，其實咧要補足翻啦 ，Merry Christmas 啊，同埋呢個 Happy New Year 2026，真係2026。喂，未必 happy 喎，市場傳聞加價喎呢標，未必係 happy 喎。勞力士就俾咗咁樣嘅 alert 咗我哋咧，就變咗我哋咁，哇！一收到一加價就勞力士啊，不得不入貨啦，因為你金標又話會加得好勁啊嘛。係啊，金標加得好勁，咁啊講真，有時咧我就諗翻轉頭，勞力士喺全球咧真係冇辦法啦，真係你講佢保值又得，你講佢全球性嘅認受性又得，跟住之後咧。同親個個國家同你傾偈嘅時候，啲朋友仔咧就係都係講勞力士一個主題。咁你勞力士實在太過神話級嘅一個愛好者。咁啊呢個真係你有時唔睇，即係有時講勞力士咧嗰啲表拿特別多啲嘅，好多啲朋友仔係特別多中意睇嘅。首先種類多 ，model 多，你種類嚟講就係啲所謂正裝啦、casual 啦、運動表啦，佢都有。咁你另外一樣嘢就話，喂，我起碼同一個 Datejust 可以唔同嘅面，大家有好多各有所愛，啱唔啱先？我中意深色嘅又有，淺色嘅有，唔會有啲表就得淺色冇深色。咁佢呢個就係，所以點解佢個口味係闊嘅？其實最早期買表，我真係唔會諗過買勞力士表嘅。仲要你嗰時講話，我唔會買 day 嘅添，買勞力士表，因為仲要唔買 day 添，又乜嘢都冇得睇。其實，但係佢就會覺得咁多個表面，咁多個嘢，即係表帶有金屬有鋼，跟住金鋼，跟住又有唔同嘅材質，又 PT 咁，跟住有石有冇石，跟住又有鑽石，跟住又有鋼圈、舊牙圈啦，咁板帶、珠帶啦，溝嚟溝去。真係幾百款喎，幾百款咁啊，每樣出啲又真係又唔係話真係好多隻嘅喎，又出下出下。係㗎，佢因為你就係咁溝嚟溝去溝，其實根本就嚟嚟去，我哋之前都講過，機身都同一個，個殼可能都係得兩隻，一個係鋼圈，一個就狗牙。當初你同我講嘅時候咧，就一開始你教我睇表，勞力士啲點分嘅表，其實我唔識表噶嘛，都係講一句。咁咧就咁你表嘅時候，勞力士我就覺得真係冇乜意思嘅嘢。但係咧講下咧，勞力士嘅有啲勞力士嘅表又好受歡迎，好多我啲朋友受歡迎啊。我身邊啲朋友個個問我，你攞唔攞到勞力士咯？我攞到嘅。咁跟住話唔係喎，真係好難攞喎，又話一表難求啊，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嗰啲特別款啦，當然啦咁講。咁我話係咩咁講啊？咁勞力士真係又好似初嘅時候感覺嘅時候咧，都係 exhibition only， 即係呢個圈嘅喎。OK， 係啊，嗱，所有鋪貼都係㗎啦，所有dealer 又好 AD 又好鋪貼又好，佢都係動個牌咧 exhibition only 啊嘛。咁啊，講下點解我嘅睇法啫。咁就睇翻嗰個勞力士嗰啲個策略性啊，咁啊就係點去玩，同埋個標界究竟策略性係點。咁我覺得成個市場嘅氣氛咧，其實啦買標咧已經開始有個大整頓。有啲地方可能就已經係就係自己開鋪貼。嗱，呢個就係我今年年初嘅時候，收購寶齊來嘅時候咧。就有個呢個咁嘅估計，但係又話覺得行家又話冇乜可能，但係有機會發生喎，有機會中環開一間直營店喎。聽講話會開間寶齊來，中環開間寶齊來。咁另外亦都有傳聞啊，啱啱假期有啲同有啲朋友傾開偈，咁佢哋都講話，好似話廣州都會插旗開一間。其實都乜呢個當然啦，係一個相當之恐怖啊！嚟緊。究竟 AD 又有冇得做？咁有啲 AD 嘅傳聞有 cut 喎，冇得做香港嘅代理喎，冇得攞貨喎。我諗佢香港應該有機會
減咗個 AD 數，咁啊揾幾個食得貨嗰啲一兩個喺是但，我湊呢兩個算啦，大佬其他啲你唔好煩我，因為其實今年好似都即係計2025啊，我冇記錯好似係蘇麗好似 cut 咗啊嘛，蘇麗其實同佢咁多年關係，基本上都話分手就分手啦都。我喺度諗緊勞力士係咪一個神話？有啲行家成日同我哋傾偈咧，即係當然啦，代理獨立品牌啲朋友仔都係咁講。因為獨立品牌出現咗，勞力士開始有啲怯啦，就話覺得咧，哇，原來唔可以食老本嘅，跟住就要變化下，咁所以出咗唔同嗰啲新嘅一啲嘅 item 啦。咁我覺得勞力士又要係永遠都要 keep 住自己個 iconic 嘅 style 嘅，佢個 character 唔可以再變，因為變咗咧，啲人咧就話撈唔似撈嗰種 feel 嘅時候咧，佢哋有好大嘅影響。以前嘅Cellini咪就係咯，佢出正裝錶，方形嘅或者圓形嘅一啲正裝嘅漸變色，咁其實嗰陣時已經講緊40年前啦，都已經有啲漸變色紅色面啊，另外嗰隻好似藍色定綠色面啊咁嘅Cellini嗰啲，咁其實嗰陣時其實一路都賣唔到嘅，其實一路都冇人要應該講。嗰陣時以前聽啲 uncle 講，哇，真係買撈，第一時間梗係帶隻鋼嘅，因為金鋼嘅，佢唔會諗隻皮帶嘅正裝錶嘅，佢哋全部冇人諗噶。我實覺得咧，好似以前年代咧，就係啲古惑仔最中意大佬金佬。都唔係淨係古惑仔嘅，廚房佬啦、三行佬啦，廚房佬、三行佬啲冇貶義啊，只不過大家一個 common 少少嘅叫法啫，即係嗰啲做建築啊、做飲食業嗰班啦，咁亦都做運輸嗰班啦，都多嘅。咁即係 even 運輸公司老闆又好，啲司機大佬又好，咁佢哋都中意大撈嘅。咁我諗都最關鍵一樣嘢係唔使咁勁石咯做嘢。喂，而家啲撈咧下下咧出金撈啊、白金撈啊、rose gold 撈啊，咁你又勁唔勁啫？喂，下下都幾廿個嘅喎，唔勁石。當年啲金撈冇人買㗎，都冇人買嘅咩？當年啲金撈真係冇人買㗎。唔係啊，嗬，咁咪佢哋話啲古惑仔係咪就話帶住隻金撈可以走佬方便啲啊嘛？當年就係其實一帶隻金撈，即係如果成隻金嗰啲，基本上一行出去就啲人諗就話你唔係收數佬就係古惑仔。通常係咁，因為嗰陣時啲廚房佬或者即係而家講翻啦，以前我阿鄧光榮喺銅鑼灣有間酒家，咁我都見過佢喺嗰邊。咁佢自己啲大老闆做飲食嘅 even 又有少少背景嘅，咁大家都知啦。佢自己都唔帶金撈㗎，佢都會帶金銀鋼㗎咋。當然金價咧突然間 hit 起上嚟啦，個個都話我聽年尾要喺1月1號之前咧嗱嗱聲啊，唔理幾時加價先，1月當佢撈有機會。當佢係先啦嘛。跟住之後咧就傳得好犀利啊嚇，當然佢話傳得話聽金撈話要加14%，跟住之後咧金鋼幾多啊？金鋼就話金鋼11啊嘛話，跟住鋼嘅加唔知8隻定9隻啊嘛。OK， 翻咁我當然啦，呢個世界就傳聞之後咧，個個咧就擁埋去啦。跟住就話喂，年尾12月份咧就好多個咧就喺度話搶啦，就話有冇啲金啊撈啊乜鬼撈啊乜金都要買啊咁講。哇咁犀利嘅咩黐線！咁我就諗緊咧撈呢個世界咧，真係擁埋去。其他個 brand 嘅錶咧，某啲 brand 啦，當然啦，唔係 PP 嚇，即係唔係勞力士嗰啲咧，真係就唔係咁多人去話去。即係去搶入啊！呢個時候啊，你其實唔係隻錶都加價㗎啦，隻 brand 都加價㗎啦，佢係咁撈咁癲嘅啫嘛。嗱，3個大牌子啦，所謂PP、勞力士、AP 啦，咁其實你再計埋就VC 啦，其實4個牌子嚟講，其實加得最 steady 係撈嘅，年年都梗咗1月。加你一陣咁，即係所以大家都有個預期就話，喂唔買就加㗎咯喎。唔係啊，呢個問題就係我睇過其他 brand 嘅咧金嘅錶咧嚇，你就算加都好啦，佢唔會咁熾熱㗎。佢係撈嗰啲人咧，先至會覺得入落去嘅時候咧，覺得唔入就好蝕底嗰隻㗎。嗱，你睇下呢個亦都係。你照加起上嚟，你加咪加咯，咁我唔買噶嘛。即係我睇過㗎，VC 咁樣3條魚要加好多喎，加好多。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咁熾啫？唔係喎。嗱，有樣尷尬位嘅 VC 嘅3條魚也好，或者你依份 Y 屋嘅金嘅都好，有個尷尬係佢梗咗1-2個飾面，冇得揀啦。咁就話喂，我 buy 就 buy， 唔 buy 就唔 buy。咁撈啊最可愛嘅地方，亦都最卑鄙嘅地方就係。喂，我乜嘢飾面都有，
係撞唔撞得啱你啫。其實做生意都係咁講啦，咁撈咧就係真係有嗰啲佢誘惑性喺度嘅，佢誘惑性真係冇辦法。如果係講緊金嘅撈咧，嗱我睇過晒，亦都比較過嚟講，喺其他牌子咧一出隻金咧，其實某個程度嚟講咧，真係時真係貴得嚟，有啲過分嘅。咁但係其實喺撈嘅世界咧，喺金得嚟咧，佢嘅金標咧。又覺得好合情合理嘅喎，又唔算過分嘅喎。嗱，你比較知嘅，你試下，你同我隻AP 咁樣金標啊，即係我當你金帶，即係金 case 啊，佢真係貴好多嘅喎定價。好似係咪挨住70好似？80幾嗰啲，80幾啊，都夠膽死啊！我都成日覺得咧，呢個世界撈咧又好似好合情合理喎，佢嗰個定價位啊，所以喺個市場上邊喺其實個 secondary market 裏邊咧，佢哋應該就係話佢哋即係有個 premium 價都好合理嘅。咁即係佢算良心企業啊？其實都算係㗎，你所以有即係等於股票啫嘛。你 IPO 嘅時候，你上市，你最近都知㗎啦。最近佢隻上啊，隻冧嘅，咁咪咩咧？其實監管不力咯，我自己覺得。你諗下，即係我隻股票買翻嚟，佢預咗冧嘅，我點買咧？我點會入市咧？咁我又有啲 brand 嘅標，成日叫我，哎呀，乜哥你幫下手啦咁樣，呢隻啦，講呢隻講咁嘅嘢。我心諗一入嚟，我唔見最少30%。即係嗱，我哋上一集講過雕陀啦，雕陀其實而家有好多都講出邊街二手貨，可能講緊係低咗1個月到嘅，都係 list price 6折，有啲55都得啦。咁其實真係唔係其他，唔好講其他牌子，佢自己嘅細佬都係咁喎。上次咪講咗隻咯，粉紅色咯，粉紅色就唔跌咯，其他嘅都跌啦。藍色啦，又好啲啦，炒價啦咁樣，其實都難得㗎啦呢啲貨嚇。不過我都係買完之後咧，其實都唔會大嘅，尤其是咧就係呢啲好，我哋自己咧就嚟擺喺嗰個成個一個 library 咁樣一個儲物櫃收埋佢得睇。咁呢個12月份咧就都幾好彩咧，咁勞力士就不約而同咯，唔同嘅 AD 啦，咁啊都有機會打電話俾我啦，咁啊哇問下呢隻啊嗰隻有冇啊，呢隻嗰隻有冇啦咁，跟住之後咧發覺又揾到啲即係啲比較經典版啦，好少有嘅喎，因為我帶咗咁多隻撈嚟講咧，最舒服咧，即係其實我有唔知入啊最多就 item 咯，係滴係帶勞力士之中係最舒服嗰隻。一個朋友啊就傾開偈問我一隻咧就滴36嘅，嗰隻 number 幾多啊？128235呢隻嘢咧個寫字係咪啊？寫字咁啊咩面啊？普通新德嘅玫瑰金面咯。新德是玫瑰金啊嘛，咁玫瑰金我睇完之後發覺，屌邊度靚啊？呢隻錶啊，佢冇咁靚啊嘛，係咪先？嗰隻唔知一個意外啊嘛。大路貨咯，即係嗰隻你話唔靚嘅，唔可以咁講嘅。可以係嘛？咁大量生產之後，咪發覺未冇啊？咪見到隻攞隻滴嘅時候，隻 Rainbow 啦，咁 Rainbow 攞下，咁點知隔離又擺一隻，因為又翻咗呢一隻嘢，咁咪攞得 Rainbow 走啦。咁翻咗呢隻嘢，咁原來係一個打靶石嘅粉紅色，梗係靚過呢隻啦。咁啊靚過呢隻之後，我咪發覺喂頂唔好咁多啊。咁呢隻我覺得中呢隻，今朝問下，喂兄弟啊，不如攞埋走咯。佢話喂冇貨，冇滴塞翻個窿，我唔可以出嚟啦。笑，跟住我話哦好啦，跟住之後話唔走咪等我遲啲先你攞，我到咗咁啊，跟住就話咪介紹咗隻打靶石，我到啦埋幾多？隻打靶石126234，都話你好記性啦。咁啊你搞啦，咁啊就好喎，打靶石少有喎，少有，我從來未見過。咁以前未見過，今次個打靶石覺得咦稀有得嚟，又覺得靚啊，玉石底靚啊嘛。仲有啊少啲嘛，生產有限啊嘛。難嘅，難嘅。咁而且呢隻又係金標，咁金咧就理論上都係冇噶啦。草金嚟講，咁啊真係買金啦，買金價嘅不如草金標啦。咁金標之後咧，就裏邊咁多隻最保值啊，或者係最有 premium 嘅價咧，就係勞力士嘅金標啦。流通性最好啦，應該咁講啦。咁我當然啦，我入完之後就會睇翻隻標，咁究竟隻標原來個市場上邊喺唔好話講幾多年份先啦，起碼就話原來貴出個 list price 成10雞嘢以上嘅喎。我哋要開下估先。好啦，首先我想問你，隻盒咧，本來又話改咗綠色盒嘅，
而家又整個白色盒出嚟喎。嗱，因為啱攞嗰隻錶。冇啊，佢應該有啲係佢舊盒未用晒。嗱，有啲款啊舊盒未用晒，咁佢就會用翻舊盒，因為其實地唔會多出貨出得多啊嘛。哇！第一件事咧，嗱，老實講啊，我啊中意白盒嘅嚇，咁啊白盒啊真係靚過綠盒嘅，我覺得 grand 啲嘅。咁第二個問題啦，咁老實講，你話 Day 真係好少咩？喂，其實 Day 咧出咗唔少嘅喎，Day 都有成12萬隻，12萬隻。跟住之後咧，嗰個地通拿都係出到接近11萬隻。咁其實兩個不相伯仲，但係嗰個始終嚟講，缺貨嗰個咧就係地通拿嘅喎。但係你11萬隻係包埋鋼標啊嘛，鋼標多人爭啊嘛。有金鋼，有鋼，有乜有面，係啦，有膠帶，有金帶，有少咯，所以少咯。嗱，你解釋㗎。係啊，唔係，但係咁，但係呢隻 Day 嚟講，其實嚟嚟去得你乜鬼都係貴。 3隻 Rose Gold、Yellow Gold、White Gold 啊，仲有Platinum 好少款有 Platinum。咁基本上你最大路嘅就係 Rose Gold、Yellow Gold 同埋 White Gold。所以咪話咯，個 Day 咧，其實咧就當然啦，如果你個 combination 即係冇咁多啊，冇咁多咗咧，佢個貨就可能好多少少，相對多啲。Day 咧，除咗玩材質之外咧，就係玩面嘅，即係玩面嘅。嗱呢隻嘢咧就係咁啊，隻 model number 係咩啊？呢就128239。哦，28239。呢28239係乜鬼嘢嚟咧？今日其實呢隻特別啲嘅地方咧，就係咁啊攞嚟去分享下。呢隻嘢咧，當我睇完之後咧，當然啦，粉紅色啊嘛，特登咧着一件粉紅色嘅衫嚟襯翻呢一隻嘅，襯翻呢件事。呢一隻嘢嘅。咁好啦，咁你隻錶咧，其實老實講啦，咁點解會特別咧？不如等你介紹。我點解會特別？係啊。嗱，咁先講呢隻款先。嗱，呢隻款因為佢係用一隻所謂嘅粉紅色蛋白石。咁呢隻嚟講就第一，蛋白石有粉紅色嘅已經好少，因為如果呢啲上網我查過就係粉紅色蛋白石係少嘅。咁仲要就係話咧，影啲 close up 咧，大家都睇到咧，佢個粉紅色係好平均嘅，即係唔會一笪深一笪淺，或者有啲見白底啊嘅冇嘅。咁呢個係更加之難。咁當然啦，塊石材係難啦。第二就係話佢個石嗰度如果鑲咗好多粒石嘅，其實原來你啲羅馬字你有冇睇過？好似好啲石好碎喎，冇幾多石嘅。原來 total 50幾粒石嘅，即係碎石啫。但係鑲難鑲啊嘛，鑲工難鑲。你知鬼佬人工好貴㗎，老細。同埋即係咁難啊！攞啲滲啲膠水，跟住之後係咁滲嗰啲碎石。甩嘅喎，滲膠水佢應該係鑲嘅喎，因為逐個嚟鑲落去嘅喎。嗱，仲有一樣嘢就係話，原來咧我睇翻咧，原來就話 Day 咧係第一隻錶可以將嗰個星期成個字出晒嚟，佢係第一隻嚟嘅。之後當然有其他跟啦，咁但係佢係第一隻諗到就話，我成個 Monday 啊、Tuesday 啊，成個出得晒嘅。之前嗰啲通常咧咩？Monday MON 啊，跟住就 Tuesday TUE 啊 ，Friday 就 FRI 啊咁樣噶嘛。當然嗰五支火柴個皇冠頭咧係值錢嘅。呢個就係個威力咯。係啦。個問題就係佢能夠好成功將個5支火柴就變咗好夠價值觀。係啦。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亦都不得不佩服嗰樣嘢咧。嗱，如果 Day 嚟講最開始出咧係50幾年嘅時候出嘅，開始出第一代。但係到60幾年嘅時候咧，當時嘅美國總統阿 Johnson 咧，係佢就已經戴嗰隻。咁而呢隻嘢點解叫總統錶咧？亦都因為當年嘅美國總統阿 Johnson 佢戴咗，跟住之後就開始就講就話哦，呢隻嘢就叫總統錶啦。咁就係呢樣嘢就嗱，我唔知咁啱都咁巧定係 marketing 啦嚇。呢啲嘢都係叫佢戴嘅啫。我諗係啊，即係係啦，冇咁擺錶啦，啲咩人鬧我哋？咁咧，其實咧隻錶啊，但係個問題呢度咧，呢一隻嘢咧係白金嘅，係啊。咁白金咧就係因為冇啦，嚟緊加價啊嘛，喐啲10幾個 percent 啦，咁講啦。咁10幾個 percent 我哋分析緊嗰件事，即係。Day 咧，首先咧，我又講2件事可以大家分享啊。第一件事咧就係話，其實即係我哋戴錶咧，究竟而家嚟緊嘅潮流啊，興乜嘢咧？
如果係即係個 trend 咧冇咩大嘅，如果冇估錯咧，就因為越嚟越大咗細隻錶啦，開始大隻錶冇咁 hit 噶啦，冇咁行噶啦嗬。咁你睇到 Panerai 就遇到個問題啦，因為大隻佢先至好睇，但係大隻咧就開始就唔好買咯喎，啲人唔中意咁大隻噶咯喎有時，即係當然啦係個別性啦嚇。咁呢個走嘅潮流就去咗嗰啲Cartier 嗰隻咧 Crash 啊，或者一啲好細細隻啦。Crash 你揾隻買到嘅好唔好啊？係真係男仔開始戴呢啲啊！咁如果你男仔戴咧，就開始有個咩咧？就係而家越細隻就越多人買添喎，揀啲細隻嘅錶。咁嗰個人體工學嚟講咧，即係 Day 咧個設計咧係其實就最貼手，同埋戴喺我哋即係亞洲人啦，尤其是亞洲人。咁咧就即係東方人咧戴起上嚟咧嘅時候咧，個我哋叫黃金比例，就會覺得咧就錶唔會話搶晒，而且咁比例上咧好 balance。跟住之後咧個 size 戴上手咧嘅時候咧就係會貼嘅。咁呢一個咧佢 nut to nut 咧咁樣講啦，亦都唔會太即係將來咧都唔會咁，尤其是唔會太叫出嚟。部機咧部機啊，嗰個 nut 啊，好鬼長啊！就算隻錶細咧，我戴上手都覺得咧係即係鋼嚟嘅。佢做薄咗，咁但係就冇辦法啦。鋼嘅，即係當隻錶矮咗，就要向橫發展啦，就咬出去啦。即係我都係不約而同見到 Day 咧就入手嘅真係。第一咧，佢隻貴材質啊嘛；二嚟咧，佢開價咧又唔係太過分啦。Comparing 其他啲 brand 嗰啲錶咧，其實開價咧都幾嗰啲 price 都幾癲下嘅。咁你會發覺咧就會買佢咧就好似冇乜即係冇乜錯啊！呢樣嘢咪似咪咯？啲人話買匯豐唔會買錯咯。咁好啦，跟住之後你話齋啦，咁買一隻嘅錶你時候，你一路戴嘅時候，當然啦，問題就係一路戴，咁佢一路保值，咁一路升值，咁理論上咧仲有時有價，拍賣嘅時候仲有價嘅，記得揾噶。你睇到㗎，就算你咩都好啦，好靚嘅瑞士嘅錶出嚟之後咧，哇，有乜大折㗎啦，出嚟嘅價，二手價錢。咁同埋呢隻石咧就唔係一啲普通嘅大量生產嗰啲鋼材啊嘛，唔係嗰啲嚇，咁同埋佢真係天然開出嚟再打磨，即係亦都唔係話嗰啲類似嗰啲人話啲好似啲玉石嗰啲 B 貨咁，我打碎晒啲粉，跟住加膠水，跟住搞，又唔係嗰種。咁變咗佢呢隻係難嘅。咁分析下，不如分析下啦。佢已經係咁勞力士1月1號咧加價啊嘛，咁落嚟加價分享下，其實諗緊14%。嗱，你14%，咁啲勞力士都要諗下，究竟如果我加得咁癲嘅時候，個出貨究竟會唔會去慢咗咧？個生意會唔會影響到咧？咁經濟已經唔得啦嘛，差啦嘛，係咪向下緊或者話得我當你係 fat 咁行啦？咁但係調翻轉講，將個 discount 減少啲，跟住啲乸就食咁啲 discount，然後咧佢又加少啲，咁啊就住兩邊嘅市場，即係簡單嚟講，兩邊 suffer。個成本而令到都係佢一家贏咯，都係勞力士賺錢，但係就 KD 就好慘，賺少咗，跟住就咩咧？就會減人工啊 ，cut commission 啊，呢個好自然噶。跟住之後咧，跟住之後就用家咧就俾貴啲啦，俾貴少少，唔係貴好多，唔係貴好多。咁所以可能佢呢時咧個 idea 咧就係10%為基準啦，金錶。咁但係其實老實講，加10%都係抵嘅，因為金過去25年頭同埋25年底已經係升咗唔知幾多個 percent 啦，升咗好似成倍好似升成倍。咁你生產隻錶，老實講啊，如果我當佢呢個金嘅儲備係2年前入嘅，即係個貨啊，2年前入嘅金，跟住之後咧入咗之後，嗰個價位都仲係唔係咁癲嘅價啦。咁如果假 assume 啊，2年之後嗰個金錶佢應該係加到幾多咧個成本？咁你諗下，佢嚟緊嗰1-2年啊，我諗佢都係一樣要加10幾個% 先 balance 到，或者佢追唔到喎。佢加10幾個% 追唔到，其實佢應該佢定價呢個嗰口價嗰啲 price，佢應該有部分個 market value 已經 price in 咗。如果唔係，因為如果今年年頭到而家金我冇記錯，由2000幾蚊1盎司升到啱啱過5000啦，咁我當你升到4500啦。其實都升咗，即係接近1倍噶。我咪話黐線咯。咁你咁啊調翻轉啦，你個未來如果對金嗰個即係仲有即係信心的話啦嚇，咁同埋嗰個我諗個價位咧都難以估計嗰度，因為已經冇咗司令㗎金，已經冇咗司令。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咧，
咁一係就買金條保值，一係咧就不如買金撈保值。咁金撈當然啦，有黃金、有 rose gold、有白金啦。咁但係好多時都貴㗎，白金係貴過其他金㗎，貴過優谷，係啊，好貴優啊！谷佢話白金係貴啲㗎，貴啲，佢係啊貴啲嘅。咁我哋會儲乜嘢咧？就係儲，仲要儲一啲比較特別嘅 dial，OK， 更加少有。呢個特別 dial 咧就老實講句，粉紅色之中就係我覺得呢個望落去啊，真身啊，真係佢望落去嗰種立體感、層次感咧，真係好靚。尤其是打燈落去射落去之後，咁就係另外晒普通嗰種材質嗰啲叫咩啊？嗰啲放射紋嗰隻嚇，但係嗰隻做幾多數量都得嘛？呢隻就唔係話要幾多。佢放射紋嗰隻粉紅色嘅 Day 都係2000幾年嘅時候先出，所以咧如果講得切咧，當然咧喺1月之前咧入得到撈嘅時候，咁OK 嘅。你講係金嘅定係咩都入先？其實咩都當然，唔係對我嚟講啊，梗係入翻啲金嘅材質嘅撈啦。Okay. 如果可以的話，入翻金好啲嘅，因為金始終佢升幅會將會一定係估計到係升到幾癲啊嘛。咁我今日咧就分享一隻錶啫。咁金啦，咁其實陸續有好幾隻 Day 甚至乎下次可以講下隻地通拿，又喺講得切，又講得切啦，又尾班車啊！1月前。入隻地通拿，又入隻地通拿。喂，咁下次咧有機會再講下其他錶先啦。今日講下咧，其實今日分享咗勞力士嘅加價嗰個情況同埋市場上面啫。不過 anyway， 如果有啲好特別嘅面咧，就係真係揸得過嘅一個勞力士嘅錶，真係事實上真係保值嘅。其他嘅 brand 嘅錶我唔敢講啊，真係。OK，好啊，有啲咩問題咧就問佢，唔好問我唔識。OK， 多謝晒大家。OK， 再見，下次再傾㗎，拜拜。拜拜。